好開心咧！今日有個機會咧，去預備一段短片，同埋預備一段錄音咧，係同 Ben Ben 你講笑話嘅。咁我今日嘅對象咧，就唔係而家2025年嘅 Ben Ben 喎，我對象係2030年嘅 Ben Ben 喎。咁啊，如果計起數量咧，Ben Ben 你嗰陣時已經係12歲啦。12歲咧，我相信你嗰陣時應該係差唔多準備係讀中學啦。你可能亦都已經喺過往嗰1年裏邊，亦都可能係好大嘅壓力，就係話啊，你要去呈賓試啊，各方面啊，唔知道去派到咩學校。但係咧，爹哋想同你講咧，其實喺中學讀書或者小學讀書咧，都係只係人生嘅一個部分嘅啫。其實咧，我哋仲有好多嘅嘢。縱使喺個學習裏邊，我哋未必一定係做到我哋自己心目中嘅100分，甚至我哋可能咧連自己心目中嘅70分我哋都做唔到喎。咁但係咧，我爹哋想同你講咧，其實唔緊要㗎，我哋人生裏邊咧，我哋知道咧，其實同爸爸媽媽嘅關係咧係永遠都唔會變更嘅。所以咧，爸爸媽媽睇你咧係同你出世嗰陣時睇到你今日，爸爸都係睇到一個好優秀、好卓越嘅孩子嘅成長。你讓我哋兩夫妻咧都有好開心嘅時間啦。我哋會記得晒你同細佬啊一啲所有好細個我哋發生嘅事情。爸爸媽媽都好開心，好多謝咧你喺我哋身邊，唔單止係陪伴住我，唔單止陪伴媽媽，亦都你陪伴住細佬，係你一個好優秀嘅孩子。同埋咧，你同爸爸媽媽建立嘅愛咧係一份互動嘅愛嚟㗎，唔係淨係爸爸媽媽愛你㗎。我哋都感覺到咧 Ben Ben 亦都好愛爸爸媽媽嘅。同埋我好感謝教會咧，可以有呢段時間裏邊咧，讓你喺教會裏邊嘅成長。無論係喺一直你喺個敬拜隊啊，或者係喺做戲啊，或者甚至喺足球隊啊，爹哋都想像到咧，你係會一個好中意運動、好中意同人哋接觸、好中意同人哋連結嘅孩子。你嘅優秀嘅程度咧，係比起爸爸嘅細個，比起媽媽嘅細個咧，係遠係超越㗎。所以咧，我哋唔單止去今日係呢段短片裏邊，我哋仲想好多謝話俾 Ben Ben 聽，你其實喺爹哋媽媽心目中裏邊咧，你係一個500分嘅小朋友啊，係500分嘅小朋友啊，唔係100分啊，係500分嘅小朋友啊。呢個5字咧係代表咗咧，我哋對你嘅所有嘅愛。我哋感謝神咧，你讓呢個機會咧，我哋可以拍呢段短片同5年後嘅 Ben Ben 你去傾偈。記住啊，你係500分嘅小朋友，我哋愛你。